唔知咧，你哋邊個做虧心事？你哋知啊？我哋咁多人嚟，肯定唔會做虧心事啦。我啲嘢啊！救命啊！有黑社會啊！即係佢咁樣衝入嚟我哋屋企，我哋攔曬，立線攔曬，嗰個恐慌程度，簡直香港我覺得係冇可能會發生。我哋咧就1967年咧就住喺呢個地方噶啦，連埋魚塘啦嗰邊呢兩張咧就即係我哋嘅證明啦，呢兩張嘢嗰啲養鴨啊、養魚啊、養雞啊，都有種嘢嘅。蘇家20年前就用80,000蚊買咗錦田河博圍村2000尺嘅住宅地，仲租埋隔離50,000尺魚塘，幾百米遠就係錦秀花園，附近亦都有多個地盤起緊樓。鱼塘就变咗秀田冇人耕，耕开系有人争。2008年开始就有人自称受委托嚟收鱼塘。你经过几多十次啊？5000尺俾你，由呢度俾你，由嗰度开始。你系冇实质嘢啊！你话讲系冇用噶嘛？你话要同我讲话系真系落实先可以。我边落到实俾你啫？我都话而家签唔到嘢，即系讲个信字。但苏家一直都冇收到所讲嘅合约同赔偿，点知旧年9月噩梦开始。9月23号嚟咧，佢哋一个大车就嚟落一装住好多大石过嚟呢度，想封咗我哋呢个门口。我系十七次啊！二型黑社会会员，喂，六七啦，冇错，冇错，放心，一定要讲一讲，我写你嘅。你话仔出声，你唔好喺度打把嘴埋，冇错啊！至今年1月收地啊，更加变本加厉，啲拆走苏家围起嘅铁丝网，仲告过好多次警噶啦。喺门口对咗七人话：你屋企啊，住喺马路边噶，随时啊，唔知掟啲咩入嚟噶，咁样讲。10日之后，成班人再嚟拆铁丝网。其实就点解唔入去赶佢走啊？因为我哋冇权入去赶佢走。咁只有嗰个业主自己去做呢样嘢。苏家就话，佢哋租用嘅鱼塘分别属于5个业权，其中2个业权系由清末商人陈任国家族持有，曾经资助孙中山革命，仲有份兴建湾仔六国饭店。但其中一份业权持有人超过12年都冇现身，苏家亦都冇交租，打算申请逆权侵占。